電電着燈。已經好耐冇買過報紙啦，同埋識買咧，一定係買《蘋果日報》啊！而家報紙咧係仲有呢個6合彩號碼係公佈俾大家嘅。咦？冇份 B 嘅 A， 哦 B 喺度 ，B 係財經。好，咁我哋由 A 開始睇啦。仍然咧係會有呢啲四格漫畫。哇！呢個犀利啦！呢一篇嘢咧喺 Facebook 咧，今朝已經知道有呢一件事發生，即係咁樣睇咧係好壯觀嘅成件事。原來我 skip 咗份 B 啦，已經嗰份係好似係財經，我唔揾啦。好 AA 嘅咧就係、嚇，我以為係體育啦，但係佢寫住波經嘅，即係我嚟買波嘅。以前咧睇即係體育新聞咧係冇呢啲賠率嘅嘢，而家係即係有齊晒所有嘅賠率啦，主客和啊，有幾多球啊，時代真係唔同咗。呢個真係令我驚奇啊！呢個喺今朝 Facebook 都見到就係、三上悠亞嚟唔到香港啊！哦 ，C 通常都係娛樂嚟嘅，而家都係娛樂。但我冇諗過一份娛樂版係得2頁紙啊！以前娛樂版咧都係會講，即係每一日有啲咩電視節目會播嘅。咁而家都有嘅，有 ViuTV， 有港台，有香港開電視，有撈爆谷台。我記得咧以前咧嘅報紙咧會有啲咧好細格嗰啲嘅廣告嘅，唔知仲有冇？哦，呢一紮嘢咧係啲老一輩啊，或者一啲中意睇文章嘅人咧，通常都會睇呢一紮嘢。我頭先喺度諗，呢一邊應該係 E， 應該啲即係個版咧應該係 E 版係啱嘅。我係問你啊，認唔認得老粒你個樣個人樣啊？因為通常 E 嗰個版咧係會介紹旅遊啊、飲食啊、一啲文化類嘅嘢。我以前最中意睇嘅就係 E 嘅版。咁即係話呢度係夾雜咗，我想講夾雜咗三上悠亞，夾雜咗 C 啦，同埋 E 嘅。咁 D 咧，哦 D 喺度 ，D 係馬經 ，OK 馬經。咁馬經唔使講啦，都係即係買馬啊，或者中意賽馬嘅人會睇。好，我揾到啦，我揾到嗰啲以前細格，真係咁細格嘅啫。但係以前咧係講緊係成版報紙都係嗰啲細格。咁我睇下啲細格啲乜嘢特別嘢。哇！呢個勁啊，聽住喎，1級書法，中港台著名大學書法教授授書法20幅，值20萬，病用錢受5萬。咁咪咁細格嘅啫，即係賣啲畫都20萬，但係佢可以賣一個咁細格嘅廣告嘅，有啲奇怪㗎。哇！呢個都犀利喎，呢個咧係呢度入邊格仔入邊最大格嘅，叫做夜間末車。最勁係最後嗰句，大量空缺，男女均可，歡迎新移民及失聰人士。其實幾好啊，咁樣即係傷健人士又可以做。一啲言語唔係太通嘅人都可以做，幾好。大致上咧份報紙就分咗4份，但係咧我記得以前咧報紙咧係即係唔止咁薄身嘅，同埋頭先我買嗰份報紙翻嚟咧，份報紙係佢係咁樣跟住夾入去嘅啫。有啲報紙檔咧會好啲嘅，就係會呢一份攝呢一份，呢一份再攝呢一份，先至再用最大一份夾埋。咁咧點解要咁做咧？就係佢哋冇咁易跌出嚟。細個咧都喺深水埗度買報紙，咁基本上係凌晨4、5點到就
坐車出深水埗，然後就接啲報紙啦。咁啲報紙嚟到咧，其實係咁樣一份份嘅，跟住咧我哋就會排好一個順序啦。跟住呢個順序就會係咁樣，跟住一份跟住就放。咁咧我都問過屋企人，原來呢啲報紙咧係即係我哋嗰個年代啊，講係差唔多即係10幾20年前，你攞100份嘅，咁剩嗰20份咧，報紙箱咧係會回收翻嘅。我唔知而家仲係咪咁啦，因為而家有免費報紙出現啦，又有啲手提電話嘅新聞啦。呢個文化咪都係咁樣咧，即係我問翻屋企人都係報紙我點樣賺錢咧，就係賺賣 Tempo 啊，即係賣紙巾啦，同埋賣煙啦，咁係最好賺嘅呢兩個。咁其他嗰啲咩龍虎門啊、周刊啊，同樣地都係你買到幾多本就係賺幾多錢，然後就其他就回收翻去嘅。係有啲懷念攞住份報紙嘅感覺，因為同一啲中意睇書嘅人一樣，就係有啲嘢要喺隻手度攞住，有手感，佢先至有嗰個感覺喺度。好啦，跟住而家咧，我哋拍第二樣嘢。